首歌，我就好想提醒翻大家，其實有好多時候面對困難嘅，唔單止淨係得佢哋自己咯，即係可能生活緊喺都市嘅，無論大人小朋友，其實大家都會面對好多工作或者壓力嘅問題。咁但係選擇結束生命係咪一個唯一一個出路呢？歌入面，我就係歌曲嘅本身，即係我好想用一個 symbol， 就係我自己就係歌曲本身，我就會繼續唱歌去陪住大家面對一啲唔開心嘅事。咁而個 MV 裡面亦都出現咗三位年輕人，代表佢哋面對緊唔同階段嘅壓力。咁另外出現咗一位小朋友，就我自己覺得係代表住未來嘅希望。咁而個 MV 裡面就講到個小朋友佢揸住個攝錄機去拍低曬佢哋發生嘅過程，就係代表住呢個未來嘅小朋友，佢發生未來嘅事都係掌握住喺佢自己手裡面，由佢控制佢未來究竟可以點樣拍啊！希望啲年輕人睇完呢個 MV 之後，其實覺得有好多嘢都係取決於自己嘅心態。希望呢首歌俾到啲力量佢哋，俾到啲希望佢哋。今次作曲吳林峰同我一起去創作咗呢首歌嘅，咁詞就係 Oscar 填詞嘅。咁我本身都要同佢哋講話，其實我想呢首歌好似一首吶喊嘅歌，即係有好多合唱嘅場口啦，希望俾佢哋透過呢首歌呢嗌完之後呢，咁就可以將佢啲壓力釋放。我覺得年輕人面對緊嘅壓力好多，佢哋要有一個渠道去釋放囉。我覺得每一個社會每一個國家嘅年輕人都需要一首歌去鼓勵自己，咁所以我就創作咗呢首歌去俾香港嘅年輕人咁樣囉。而家嘅社會我就覺得再加埋網上嘅批評啦、評論啦、電子普及化嘅問題呢，佢哋好直接就好容易俾人哋攻擊囉。而家嘅年輕人，咁佢哋面對嘅壓力就比起我哋以前嗰一代就更加大囉。自己一路以嚟都想做一啲歌係陪住大家度過唔同難過嘅時段，咁希望呢首歌就係可以陪到大家經過呢個咁難過嘅 moment。 因為近排嗰個社會嘅氛圍，大家好似唔知點解越嚟越負面啊！其實年輕人好簡單，其實已經好開心。這首歌係 for 年輕人為主嘅，咁所以今次揀嚟嘅 MV 拍攝對象咧，都係18至到24歲呢個年齡層咯。咁就希望年輕人睇完之後會多啲共鳴感咯。個三位演員主要嘅都係好後生嘅，就係後生。咁佢面對嘅學業啦，可能身體上面嘅殘障啦，感情上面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壓力啊。其實攞咗三個群眾出嚟，就代表住其實年輕人好容易會面對嘅問題咯。最尾嘅大合唱嗰一 part 咧，其實就好想大家一班年輕人就透過吶喊去將佢哋嘅壓力釋放，特別係面對學業問題，咁希望大家會撐過啦。